喂，hello，咁多位早晨啊！咁呢出呢就係 Amazon Prime 一出嘅新戲嚟嘅。咁啊就因為我有 Amazon Prime 啊，咁我見有呢出戲呢，因為佢 Amazon Prime 上嗰啲電影呢，即係我就唔會話預佢好睇嘅。佢有時都有啲好戲嘅，但係即係我就唔會預佢好睇嘅。呢出我都唔預佢好睇，但係呢。即係佢嗰種嘅類型啊，即係我覺得佢應該係一出怪獸片啊，咁樣啱我睇喎，咁樣咁所以咧，即係我就開嚟睇，即係即刻就係，因為好似早2日先至上啫嘛，咁啊就其實出戲嗰個類型都啱我嘅，個女主角都 OK 嘅，咁啊只不過即係佢出戲咧就唔係話拍得特別好咁樣樣。咁啊，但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係中意睇怪獸片、鯊魚片嘅話咧，咁都可以望下。即係屬於嗰類型嘅電影咯。咁啊，佢呢出戲個古仔係講咩呢？就係講有班後生仔，OK。咁呢，即係佢哋就係有啲同學啊、friend 啊，咁啊同埋即係佢哋嘅男朋友啊咁樣樣，咁啊成班人呢，就係去泰國嗰度玩咁樣樣。咁啊有一次呢，即係佢哋就係話要入一個 cave。即係入一個窿入邊咁樣樣，咁即係有導遊帶嘅，咁咧即係就要少少游水啊，即係嗰啲咁樣樣嘅。咁啊本來咧即係佢哋就話有條容易啲嘅路線，咁啊後尾佢話咁啊即係點得差能靜啊，係嘛？咁你即係你自拍咁樣都冇癮啦，係嘛？咁啊梗係行條難啲嘅路線啦。咁啊然之後咧，即係佢就揾個冇咁靚嘅女演員咧，即係揾個冇咁靚嘅女角色，就去咧，即係有少少係色誘嗰個導遊，即係啜佢兩啖咁樣嘅。我想行嗰條路啊，咁樣樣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講佢哋行嗰條難啲嗰條路。咁啊，然之後梗係出事啦。OK，咁啊就唔知點樣咧，就搞到喺個洞穴裏邊咧，即係佢哋喺個洞穴裏邊，點知去到好深入嘅時候咧，先至發覺，喂！仆街入邊有條鯊魚喺度咁樣樣喎，咁啊即係佢哋要出翻嚟咧，又好難經嗰啲水路嘅咁樣樣，咁啊所以咧呢出即係其實係一出鯊魚片咁樣樣咯，咁啊即係我覺得呢個唔算係穿橋啊，因為你睇佢個 poster，佢 The Devil's Mouth 咁佢畫梳魚翅喺度咁樣樣，咁你都知道係鯊魚片啦，係咪？咁啊就係嗰類型嘅電影啦。咁啊，即係其實咧，即係喺20年前咧，有出戲咧叫《The Cave》，咁咧就係同呢出戲咧係好類似嘅，就係即係有班人咧走咗入啲洞穴入邊，咁然之後咧即係見到啲怪獸咁樣樣，咁啊即係嗰出咧即係其實都係拍得麻麻地，但係咧嗰出咧係有怪獸，即係唔係淨係鯊魚咧。咁啊，即係所以從睇怪獸片咁樣樣嘅角度嚟睇咧，即係其實我覺得 The Cave 咧係多啲嘢睇嘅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即係其實 The Cave 咧唔係一出拍得好嘅電影嚟嘅。即係佢有我中意睇嘅元素，有怪獸啊，有女啊，有成啊咁樣樣。咁但係即係嗰出嘢咧，即係其實係拍得有啲悶嘅。邊出係真正好睇咧？The Cave 同年嘅2005年咧有出叫 The Descent，OK，中文好似叫魔洞啊。哇！嗰出就真係拍得恐怖啊！即係堅係緊張同驚嘅，即係嗰出就真係好戲啊！OK，咁啊，所以咧，即係呢類型咁嘅電影咧，即係我最推薦咧，即係其實係魔洞嗰出就真係超好睇。我好似有拍片講過嘅 The Descent， 咁啊，即係你有興趣咧，即係可以揾嚟聽下。咁啊，講翻呢出咧，即係我覺得咧，佢雖然就冇The Cave 咁樣怪獸。咁咧，即係佢亦都冇 The Descent 係拍得咁緊張、咁驚、咁有娛樂性。咁但係咧，即係至少咧，嗰條鯊魚咧係整得好嘅。呢個係一個好低嘅要求。但係即係你真係唔可以 take it for granted，因為而家咧即係好多戲咧係咯，即係我唔知點解好多啲垃圾片咧係中意拍鯊魚嘅啫。但係好多時咧，嗰條鯊魚咧係整得好雞，好差嘅，即係整得好求其嘅，即係嗰啲 CGI 咧係即係假到咧，即係假到好似喺深圳嗰度整出嚟咁樣嘅。咁
但係咧，即係呢出咧唔係咁樣樣，即係佢嗰條鯊魚咧係有心整嘅，即係整體嚟講咧，由頭到尾咧嗰條鯊魚咧都係拍得唔錯嘅。咁啊就梗係冇個以前嗰啲practical effect，即係拍得咁好啦。咁但係即係從 CGI 嘅角度咧，即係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咯。咁啊，所以咧即係佢即係佢冇嗰啲爛片嗰陣除嘅，因為你睇 Amazon Prime 嗰啲戲咧，你唔能你有時真係話唔埋㗎嘛。咁啊，但係即係呢出戲咧，即係起碼佢唔係一出爛片咯，即係佢係有心拍㗎咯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即係佢就唔係好緊張噶啦，即係佢個娛樂性咧，即係我覺得係同The Cave 咧係差唔多咯。咁嗰個女主角咧叫咩名啊？好似Catherine Newton 啊，好似叫，如果我冇記錯嘅話，咁我覺得佢 OK 嘅，即係我冇好中意佢，我冇覺得佢好靚，但係即係我覺得佢係 OK。邊個唔 OK 咧？其他所有配角都唔 OK，其他所有配角都好煩。因為煩厭到我咧，即係我想睇佢哋早啲俾佢條鯊魚夾咗佢好過，即係真係唔使再聽佢哋把聲，即係真係早死早着，即係嗰啲。OK，咁啊，所以咧呢出戲咧，即係我覺得佢個故事其實係冇乜故事咧，即係總之佢就係 set up 有個，即係佢就要製造有個 setting，就係即係要遇上危機咁樣樣啦。咁啊，俾鯊魚追嘅嗰一啲嘅過程咧，即係我覺得係OK 嘅，可以接受嘅。即係但係咧就唔係最好嘅嗰一類驚慄片拍得咁好咯，即係你只係有追逐，有嗰啲鏡頭俾你睇，就純粹係咁樣樣嘅，OK，即係可以接受啦。咁啊，至於嗰一啲嘅演員咧，即係只有嗰個主角係 OK，其他所有咧即係都係唔 OK，即係你係完全咧係想睇佢哋早啲死咁樣樣嘅，OK。咁就係一出咁樣樣嘅電影啦。咁我推唔推介呢？咁我首先俾分先啦。如果俾分嘅話呢，即係我俾 C，唔可以更加高分噶啦。咁啊就咁但係因為有我知有一類嘅睇電影嘅人呢，即係好似我呢啲咁樣樣咧，佢就係中意睇啲怪獸食人嗰啲電影，係嘛？咁啊呢出呢，即係算係 OK 嘅，因為有啲呢，即係佢即係可能懶係搞笑啊，又或者係懶係cult啊，其實佢係拍得好差嘅，即係個質素係拍得好差嘅，即係有好多嗰類咁嘅電影嘅，即係呢出咧起碼唔係嗰啲咁樣樣，即係一出 OK 可以睇嘅，即係如果你係好餓，即係你係好渴望想睇出新嘅怪獸食人片、鯊魚食人片咁樣樣，咁啊呢出咧雖然佢質素一般，但係都算係可以睇咁咯。